大家好，歡迎翻返嚟孫子大會嘅 channel，我係孫子。喺呢個 broadcast，我要學習到點樣透過投資交易，令到家庭、生活、事業更加美滿。點樣透過學習大戶嘅思維，可以掌握翻自己嘅人生。大家好啊，今日第3集啦嚇。今日遲咗少少，因為本來應該禮拜二嘅夜晚出嘅，因為有啲事情做，咁所以唯有褪遲一日啦嚇。咁但係嚟緊都係噶啦，一定每個禮拜會同大家出一集 broadcast 去講一講關於我自己嘅嘢啦、人生啦，係點樣行啦嚇。上集咧應該講到咧喺澳洲最尾我應該成功地追咗女仔。如果大家有聽嘅話咧，應該都知我原本係一個戴護目鏡啦、好肥啦、黐肥啦、冇乜信心啦、冇乜自信嘅一個男仔嚟嘅嚇。但係喺澳洲嗰段經歷咧係好正嘅。咁所以如果我覺得大家有機會，我唔知你係而家係學生啦，定係大啲年紀啊，定係咩年齡層？但係我係覺得有機會同埋有可能性嘅話，嘗試出下去一個地方，可能生活最少1個月甚至以上，咁你就會有好多嘅眼界啦，會廣闊咗啦。你會開始諗到一啲你平時喺自己嗰個環境入邊諗唔到嘅嘢。咁呢個好有用嘅，因為當你發覺走出喺你個 comfort zone 之後，你去咗第二個地方，你會真真正正有啲所謂少少啦危機感，即係好簡單。你第度生活嘅時候，假設你要爆水渠，揾邊個幫手咧？你已經唔知點算啦。好少嘅事都可以令到自己好多嘅感悟同埋啟發。所以唔止去旅行，亦都去旅行咧。我比較覺得好啲嘅地方，即係如果你唔係淨係 for leisure，唔係淨係想得閒休息下嘅，可以揀一啲一去就去長少少嘅旅行。對於自己個體悟會多啲，或者去一個唔一定好長，可能7日都 OK。但係去一個你唔係好熟嘅地方，例如你唔係淨係返鄉下啦，唔係淨係日本啊、大阪啊、東京嗰啲啦，可能去啲比較特別啲嘅地方啦，例如好似嚟緊我有機會可能想去內蒙古啊、去蒙古啊、去甚至埃塞俄比亞嗰一紮地方啦有機會啦。咁你會見到好多好特別嘅嘢，當然你有能力可以嘅，有經濟嘅負擔可以嘅，去瑞士啊嗰啲都 OK。咁總之就係一個地方唔係咁容易成日去，即係唔係台灣、日本、韓國，即係講到明啦，泰國嗰一紮，even 越南都唔差㗎嚇。好少人揀越南，但係越南呢個地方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因為佢曾經係法國嘅殖民地，都係好好。當然如果有機會你係學生啦可以嘅話做 exchange 嘅話，真係去第二個地方生活翻1年半載，中意又好，唔中意都好，你會對自己嘅地方更加熟悉，更加有啲感悟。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出名嘅人，叫丘吉爾啦英國嘅前首相講過嘅。你淨係知道英國嘅嘢，你又對英國嘅了解有幾多呢？所以如果淨係想更加多了解香港核心嘅一啲 idea 咁所以你要去其他地方先至了解到香港一啲核心嘅意義同埋背後嘅嘢，亦都係點解我最尾都會翻返嚟香港住，冇留喺澳洲，亦都係中間好多事啦上次講咗好多，例如講做嘢啦、工作啦，今集就講少啲澳洲做嘢啦。咁準備可以講下我之後最尾講下點樣接觸股票啦，同埋點解叫孫子啦？點解叫孫子咧？其實都同喺澳洲嘅經歷或者嗰啲興趣有關。咁嗰陣時，因為我最誇張嘅時候，一日係可以打4份工嘅一次，即係可能早午晚都 occupy 晒。我就冇乜特別嘅嗜好，人哋去玩啊、去 hea 啊、去做嘢咧，我就冇得打機、冇得睇劇，亦都冇得 hea。咁我就做嘢。我就因為有個朋友就講，喂，有冇啲興趣玩下？就講紫微斗數。嗰陣時開始，我對中國嘅文化嘅熱情產生咗濃厚嘅興趣。喺之前咧，我從來係可以叫未睇過啦除咗《三國演義》啊、《三國志》啊、《西遊記》嗰啲傳統嘅小説之外咧，係未試過有任何嘅中國文化嘅嘢係有睇過嘅。我全部都喺大學喺外地嘅時候先發覺，原來老祖宗嘅嘢咁正嘅啫。嗰陣時開始，咁我朋友話紫微斗數我睇個網站好正喎，不如你又開下嚟睇下啦，開咁好多星啦
咩舞曲啊、天府啊、紫微星啊、天機星啊好多啦嚇，咁你18個主星啦都已經有，咁未計埋有108粒嗰啲咁嘅星仔啦嚇，咁好多星喺個命盤度見到，咁嗰陣時都係睇下啲書啊，睇下啲嘢，唔係真係識嘅。咁但係呢一個咁嘅經歷咧，就令到我好中意睇中國文化。之後就有睇下易經，同埋有睇下孫子兵法。孫子兵法係一本書，佢真真正正，如果你真係睇得明啊，咁你點樣明咧？好簡單，揾啲翻譯本原汁原味嗰啲，唔好加鹽加醋。當然，如果大時有機會啊，我有幸啦，受到邀請，有人邀請我寫一本關於孫子兵法嘅書同投資嘅話咧，咁嗰本可以睇下嘅。咁但係如果係普通想學習孫子兵法嘅話咧，咁就睇翻中華書局一個最原汁原味嘅翻譯就最好噶啦。咁即係佢有可能啲字眼佢會翻譯翻係咩啦？咁佢平鋪直敍講翻大約成個 idea 係點啦。咁入邊有好多句都好正，例如不戰而屈人之兵係點解咧？就好簡單，當你發覺咗一個好靚嘅趨勢，我哋順應趨勢上車。然後你發覺你乜都唔使做，唔使吹嚟吹去，唔使高買低買低買高買，有1分鐘圖，有5分鐘圖，有30分鐘圖，乜都唔使，坐喺度，不戰而屈人之兵就係咁嚟噶啦。呢個係咪真實故事咧？有，我個朋友真真正正可能係 Tesla、PLTR 真係咁多錢就坐足10倍翻嚟，係有咁嘅人。呢個真係最經典嘅不戰而屈人之兵，唔使咁多嘢諗，唔使煩，唔使係咁交易，最尾贏咗10倍係有啊。咁呢個咁其實入邊仲好多唔同智慧啦。咁其中一個講多句啦，因為個 broadcast 唔係講孫子兵法嘅，即係如果你中意嘅話，你下邊有機會同我講啦，留言話唔係喎，我想你係有機會咧孫子兵法導讀咁樣講晒出嚟，你可以講，或者唔係喎。你有冇講下咧？你所有嗰啲書咧，可唔可以幫我做個 broadcast 出嚟？你又想知嘅話咧，都可以㗎嚇。咁你下邊留言，或者你 inbox 唔知點樣同我講啦。總之俾我知道咗啦嚇。咁越多人講，我就越有個 motivation 去做啦。咁兵法好多嚇，例如奇正相生啦嚇，有奇兵有正規軍。呢個亦都係成個 dumbbell 嗰個 strategy 嗰個叫做啞鈴策略嘅。我諗最早一代諗嘅人，我想講好多我哋而家識嘅策略，包括投資人好多叻嘅人，其實睇過嘅都係孫子兵法。好多外國人奉呢一本係一本經典之書嚟嘅，但係好遺憾嘅係，我哋身為即係華人啦嚇，華人我哋識廣東話，我哋識睇漢字，我哋竟然冇任何嘅一啲focus 焦點，冇一個任何熱情。擺翻落我哋嘅中華嘅經典嘅智慧入邊，我覺得係可惜嘅，係啦。即係易經都係，易經都好正㗎。易經唔一定係占卜啊，唔一定淨係講緊點樣去講緊玄學啊，唔係。佢可以淨係易經本身入邊嘅智慧，係教我哋做人嘅道理，教我哋好多唔同嘅緊要嘅嘢。咁但係就好多人都錯過咗，係啦。咁但係我希望有機會大家可以話買翻啲經典翻嚟睇，真係好好。咁我有時講啲未有數之後，就好有興趣睇翻中國文化啦嚇。咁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好緊要嘅 idea。咁之後就會講噶啦。我係翻咗嚟香港之後，就開始接觸咗《道德經》啦、《易經》啦、《孫子兵法》啦，甚至我自己買嗰啲三命通會睇下啲八字嗰啲嘢啦嚇。對嗰個命學玄學有好濃烈嘅興趣。咁呢個後話嚟嘅。咁喺澳洲方面有啲乜嘢嘅特別，令到我自己最尾冇留喺度咧，就係我發覺好 hea，係咪好 hea 都唔得啦嘛？咁好 hea 唔係唔得，但係如果你60歲、65歲或者你想退休，想揾啲細藝，中意大自然，好 hea 係好事嚟嘅。但係我哋嗰個時候，我就係想乜嘢咧？我想講上個集同埋前一集講過嘛，好窮啊嘛，係嘛？我20歲人就有啲60歲嘅人嘅一啲諗法。咁我窮過，我缺乏過，我梗係想搏啦。但我發覺澳洲呢個地方好大好大，得2000幾萬人，香港豆潤咁細，700幾萬人。咁因為如果我做啲乜嘢嘅時候，係咪做生意做乜嘢都係香港好做過澳洲啊？正常嚟講係咪先？嗱，聽講你買個珍珠奶茶都容易做啲啦。咁所以嗰陣時我就咁，哇！第一個地大問題，第二個啲人真係好慢，即係你係3年都唔慣嘅。
佢真係好慢嘅喎，做嘢好慢，找錢換錢好慢，咁做嘢慢手慢腳，咁就係唔係好慣個效率好低。咁當然啦，我哋係如果退休嘅，或者係去玩嘅就冇所謂。但因為喺度生活嘅時候，如果我一個要做嘢嘅人，我係接受唔到咁慢。咁但係佢係一個好多元化嘅，特別我喺墨爾本啦，好多元化，好多嘢都好好食。食嘢係一流嘅，即係我想講澳洲食嘢一定唔差過香港。我諗全世界最好食嘅越南牛河一定喺墨爾本，唔係有人話加拿大，但我覺得墨爾本。墨爾本嘅 Springvale 嗰個越南區有越南河係最好食嘅。你話咩越南都食唔到咁好食，越南我食過一碗真係好好食，係拍得住喺墨爾本 Springvale 嗰間，咁但係個名我唔記得咗啦。嗰間真係好食，佢生牛河係真係可以完全生拎上嘅生嗰種嚇，河粉好滑，滑得嚟帶少少質感，有煙韌嘅喎，湯底好牛骨好清香嘅牛骨湯，你食落去係有啲牛脂嘅味道。咁佢啲九層塔香葉嗰啲擺得好好啦，然後佢牛可以淋上，咁多數點樣食咧？就係啲牛淥落去，淥到差唔多一半熟，然後會嗌佢俾一碟辣椒油啦、辣椒啦，同埋加少少魚露，點少少唔好多。呢一個食法係最好食，魚露、辣椒加辣椒油，點一啲半生熟嘅牛肉，好好食。嗰個牛湯我每次去到咧係飲晒嘅嚇。咁澳洲食嘢真係好正。咁意大利都好正啦。意大利佢係一條街啦嚇，叫 Lygon Street 喺應該冇記錯 Lygon Street 喺我哋叫做市區嗰度嚇。咁嗰條街意大利菜係好出名，亦都係好食嘅。咁另一個菜係咩菜好食咧？希臘菜好食，因為好多希臘人過咗去。咁我哋叫 souvlaki 嗰個卷啊，咁佢嗰啲肉咧一定唔係打直咁樣去捲嘅，係打橫嘅。打橫嗰先正宗嘅嚇，打直嗰啲喺香港啲咧唔好食嘅。打橫嗰啲好好食，喺屋裏有一間真係好好食。而家50幾年冇去過啦，唔知好唔好食啊？就喺度嗰間嘢嚇，但係喺度應該最好食嗰間嘅，我覺得。少啲肉咧係好有咬口，但係啲肉汁咧係鎖得好好，有少少嘅焦香味。咁加埋佢個餅底係好食嘅，咁個卷嗰個卷嚇好食。咁另一個好食嘅菜係日本菜，因為都好多日本人移民咗去嗰邊咁所以係。好正，食嘢係一流啊！只不過唔係一個我覺得可以搏殺嘅地方嚇。講到今日好似講到好似嗰啲食評啊嘛，我好中意食嘢㗎，我真係好中意食嘢，係啦。咁雖然我過到好窮嘅啫嚇，但我之前香港咧，我細個嘅時候咧係 OK 嘅。我阿爸阿媽做啲小嘅生意咧，之前講過啦嚇，做生果啦嚇，從來俾我物質唔係太缺，特別係食嘢方面係好足夠嘅。我好細個嘅時候，間叫漢堡大酒樓，我每個禮拜都要食一次龍蝦，所以食到係點咧？食到個龍蝦，佢一擺入口一邊，就算係芝士龍蝦伊麵都好啦，一食落去，我同我爸媽講：呢隻龍蝦係死龍蝦嚟嘅，佢唔係生勾勾湯嘅，俾我哋食，咁真係死咗，最尾真係啱啊！所以食到咁樣嘅，咁所以食嘢方面係從來都唔缺啊！咁但係去到澳洲讀書真係冇辦法啦嚇，嗰陣時因為金融海嘯啊，08、09年，咁全港經濟都差，其實唔係全港啦，環球經濟都唔好啊。咁所以嗰陣時個半工讀啦，上個集講咗半工讀，咁所以去到嗰邊就好捱得好緊要。咁但係就我係仍然係我行我素啊，即係我有我嘅捱，但捱完之後交到租啊嗰啲得咗啊，仲追埋女仔，追埋個老婆翻嚟之後咧，我係好大方㗎。我係可能我自己會慳啲，但係我同我太太而家太太啦，嗰時女朋友啦。我係每一餐飯都係我俾錢，每一個出街都係我俾錢。我係話嗱，你用錢嘅話，用你阿爸阿媽嘅錢，你用我啲錢啦，啲錢我自己賺翻嚟。嗰陣時，我覺得我自己真係好 man 啦，即係我自己賺自己，真係幾 man 咯，都幾 man。所以我而家接受唔到出街，我聽到一啲新一代嗰啲會咁講咧，話原來可以個女仔話可以個男朋友冇所謂住喺佢嗰度。然後唔交租唔 share 個租，跟住都 OK 咁樣，我就唔得嘅。我啲好大男人主義，即係我覺得我自己都有少少嗰啲霸總嘅感覺，但係我又係好
即係我脾氣好易話為嗰啲，我都唔知點講啊。但係我又唔可以嗰啲喎，即係我唔可以即係個男人咁樣做咯，即係一定要 share 翻個租啊，出街請食飯，我覺得係好天公地道。咁間唔中佢請我食飯飲一杯奶茶，我就好開心噶啦。咁我嗰種傳統嘅男人思維，咁所以嗰陣時去拍拖係佢每一個都係我俾嘅，即係我話你俾係用你爸媽錢，你爸媽賺錢辛苦啊，你唔好用佢啲錢啦。我賺錢都辛苦，但係我一手一腳，我唔係我阿爸媽啲錢同你拍拖噶，我用我自己辛辛苦苦親手賺嘅錢同你拍拖。咁所以嗰時我係好有啲自卑，因為每個朋友揸晒車好開心，已經唔使做嘢，但我亦都有啲驕傲，就係我每一分錢都係我自己用努力賺翻嚟去追女仔嚇。咁我係好勤力嘅，賺幾份工，咁亦都係好多謝呢段經歷啦，就令到我之後我就算一個月爆4次倉，創業失敗4、5次，俾人 reject 或者冇成功過，點樣都好咧，我係唔會話唔得噶，因為我經歷過嗰段咁嘅經歷喺澳洲呢段好艱苦，點樣唔得都要捱翻嘅經歷，咁就都好多謝嗰段經歷。如果你係經歷過一啲之前咁辛苦嘅經歷咧，千祈唔好因為呢件事而自卑，亦都唔好因為呢件事而覺得唔開心。每一個經歷，你只要用個正面嘅態度去諗，每一個跌過、傷過、令你棘親嘅石頭，係令你下一次進步嘅踏腳石就得噶啦。呢個唔係咩嗰個咩叫做咩 positive L 咩正義 L 嗰啲，唔係咁嘅意思，係真係咁樣噶。人生最尾去到邊個點解有啲咁嘅成就，就係佢邊個去到重要關頭佢唔放棄咯。當然我唔係話我哋唔止蝕唔改賽道，唔係，係講緊如果嗰件事係啱嘅時候，特別係你有個 mindset，你有個 philosophy 係啱嘅時候，你可以放棄隻股票，可以放棄嗰個可以做止蝕，但係唔應該放棄嘅係你一路以嚟我覺得啱嗰種哲學、啱嘅手法、啱嘅系統，就唔應該放棄。呢個就係我喺澳洲做嘢嘅時候，咁就讀書半工讀嘅時候，帶俾我最大感悟就係啱嘅嘢，應該你覺得係有用嘅嘢，而你 prove 過喺個社會上邊冇錯嘅嘢，係應該堅持，係應該執着嘅。但係有啲其他嘅選擇人生際遇係冇得執着，因為永遠都唔知道下一個風口、下一個時機、下一個機會係邊個俾你執着嘅。係應該做人嘅宗旨同埋邏輯嘅底線，但係你要彈性嘅，要放開懷抱嘅，係世界上俾你唔同嘅機會同埋時機，包括面對市場上邊有啲咩機會，都要放開個心胸去學習去接受咯。呢個係好緊要，所以擇善固執，有擇善有固執，固執嘅應該要固執，要擇善嘅係要放開懷抱，更加彈性，有個胸襟去擇善，呢個就係咁。咁澳洲上邊就仲有啲有趣嘢嘅，例如我試過踩單車踩咗幾個鐘嗰啲，好多佢係一個好好嘅城市，係一個好靚嘅大自然環境，但係佢唔係一個搏殺嘅地方，亦都唔係投資交易嘅好地方嚟嘅。我覺得一嚟有個 capital gain tax 啦嚇，二嚟就係澳洲嘅股份冇特別好爆炸性啦，即係佢全部都係資源類多啦嚇。咁嗰時冇睇嘅。咁嗰陣時讀 finance 同 accounting 最尾嗰句琴日上次嘅 episode 啦60萬嗰句就係 higher risk higher return，lower risk lower return。但係個 risk 唔係講緊風險，係講緊個 volatility，講緊波幅率嚇。咁大啲波幅率，大啲嘅潛在回報係啱嘅；細啲嘅波幅率，細啲嘅潛在回報都係啱，都係叫正確嘅。但係其餘嗰啲就可以唔使學啦。咁另外就係學嗰啲叫做國債嘅收益率等於叫做 risk-free rate，即係美國國債收益率等於無風險利率，係學呢樣嘢咯。即係話如果你而家嗰個利息仲高過無風險利率嘅話咧，咁就證明啲公司好難融資到啦嚇。咁呢個就係學呢啲嘢。咁但係如果你話我想學點樣交易投資咧，其實係冇乜用嘅，讀 finance 同 account。咁因為呢一科，如果我係個家長，小朋友準備入大學，讀咩科有用咧？一係就對人嘅科，我對人嘅心理有用嘅科；一係咧就真係同 AI 嘅 modeling 點樣去令到 AI 更加聰明，
或者一係就咧做啲極度硬件嘅嘢，例如 electrical engineering 嗰一紮，咁就有用咯，我覺得嚇。咁finance 同 account 會越嚟越冇咁有用處嘅呢一個學科。咁除非當然啦，除非你話唔係喎，最尾冇人讀喎，讀到剩翻一個咁梗有用啦嚇。但如果係同樣嘅學位嘅數量方面，我覺得金融同會計嘅用處係真係唔大。特別如果係要大時想成功作為交易員，幾乎等於冇用嚇。Econ 有少少用啦，宏觀經濟，但係都係令你個眼界廣闊，但係對於你嘅思考模式其實都係冇用嘅嚇。咁之後嚟啦，就準備就未開始交易。咁點解我會準備交易咧嚇？呢個係由就係翻嚟香港之後先開始嘅。咁我重點就係香港之後翻嚟香港啦嚇，咁你要諗住創一番事業噶嘛，係咪先？咁但係咧就我都有打工嘅，嚇。第一份工10,500蚊人工，你都唔明嘅點解可以咁低嘅？即係你留完學翻嚟第一份工12,000蚊都唔夠，跟住問題係我當時喺澳洲做幾份兼職，夾埋揾緊一個月都6萬零蚊人工港紙啦嚇，即係翻嚟之後1/6人工，我係呆咗，我好唔慣。我喺澳洲食好住好係嘛，着好，咁翻嚟香港哇，我就俾埋家用咧，係咪？俾埋家用，我俾一半嘅5,000蚊。雖然10幾20年前，但係5,000蚊真係好難使啊，大佬係咪？咁喺嗰陣時發覺喂唔得咁樣一定死亡噶喎，即係你一定冇可能係有機會，唔好話上流先啦，你生存都生存唔到啦。所以嗰陣時開始就真係諗下，喂，我讀 finance 同 account， 我以前計數咁叻，係咪先？我計數心算好快，咁我冇可能唔去試下投資啊嘛。但係問題就係嚟咧，就係我阿爸阿媽投資都好差嘅。我阿媽係被譽為最犀利嘅散戶，佢連續3次喺股災前嘅3日買入股票，跟住買入之後第3日就股災，連續3次喎。呢個循環係講緊10年到一次啦，即係連續20幾30年，每次都係股災前入貨。呢一個驗證度有幾高咧？呢個可能性有幾高咧？真係超誇張。咁所以咧，一方面啦我又想揾下啲希望唔係話上流啦生存嘅機會；另一方面，我又好想有冇機會幫阿媽報下仇咧嚇。咁當然啦，仇未報之後，一定係出生未捷身先死噶啦嚇。咁一定有啲咁嘅可能性。咁我第一份，我好記得我第一隻買嘅股票，而家唔知喺咪度啦，928，好細隻。因為我第一本睇嘅書咧叫做咧大象不會飛嚇，即係話大啲嘢咧係唔會升嘅。咁但係 what if 我想講就係而家呢刻呢本書累咗我幾次啦，因為原來咧大價股可以爆升嘅，係嘛？Apple 可以升多4倍，Nvidia 可以升10倍，Tesla 可以升到跌翻落嚟都升翻3倍，即係話大象係可以飛嘅，唔係唔可以飛，但係只不過係佢咩事嘅情況飛嘅。咁但係嗰陣時睇幾本書啦嚇，就以為自己好簡單。有一本書講大圓底，中間有大成交，咁收集佢之後突破嗰個區域或者準備突破嘅時候，咁咪機會嚟咯。咁我第一隻股票咧，真係買咗隻大圓底股票928嚇，個名我就而家唔同咗啦，就費事講，費事誤導大家啦嚇。咁呢隻股票都唔使理㗎，係啲毫子股嚟㗎，咁細價股嚟㗎。咁我點解買呢隻咧？因為原因係因為你發覺佢大圓底咯，中間有大成交咯，咁亦都唔係大笨象咯，大象不會飛咯，就買入。咁等咗3-4個月嚇，嗰陣時歐債危機啱啱解決，成個市咧就唔錯嘅。咁但係我嗰隻928咧就冇升過，好似叫野馬國際啊，野馬我隻野馬咧就冇升過。咁我等咗3個月，喂等唔到喎，算啦，最好似係平手蝕少少啊，蝕啲啊，我走咗。跟住咧去到1月份嘅時候，突然間爆升，嗰陣時就唔知點解升嘅，而家知啦。傳統一啲細價股嘅一啲手法就係佢改名、改概念，將舊有嘅差嘅業務斬咗佢，賣咗出去，然後將新業務再話簽備忘錄簽翻嚟，
成間公司改頭換面革新咗，咁就令到成件事好咗好多，靚咗好多。咁就間公司最尾升咗幾多咧？升咗15倍，唔係，係20倍。即係我人生第一個交易係失敗嘅，好失敗，冇一隻15倍股嚇。咁嗰下之後發覺，哇！原來投資係咁誇張嘅喎，15倍、20倍喎。我買嗰陣時，可能我將我僅有嘅資本喺澳洲賺翻嚟，用剩嗰啲、使剩嗰啲唔知5-6萬蚊嗰啲買咗佢，20倍係講120萬嘅咯。10幾20年前第一時間一出嚟就120萬喎，嗰陣時就好諗完之後就發覺，哇！冇咗120萬好心痛啦冇120萬。咁點解會咁樣咧？咪上堂咯，就報啲班咁因為發覺自己唔得啊嘛，睇書睇咗幾本都唔係好 get 到。當然因為啲書唔優質，書同人都一樣噶，即係你遇見到啲好嘅書、好嘅人係需要啲緣分嘅，係需要緣分嘅咁嗰時未遇到啲好書嘅，啲書都係比較爭啲，我覺得咁而家就唔同啦，有啲好書，陣間講下啲咩好書要睇下。咁後尾又上堂，咁上個堂係講都係求其嘅就見到 Facebook 嗰陣時 Google 都唔興嘅我興睇 Yahoo 嘅。咁Facebook 有啲咩嘅人係講啲班嗰啲啦咁發覺有個班喎，咁我講陰陽燭學下，咁我最尾發覺其實嗰個嘢去到而家咧係完全幾乎等於冇乜用，但係我自己都報咗，咁有少少一兩次有啲用啦例如應該要升嘅時候冇升到啦，應該要跌嘅時候冇跌到，呢啲關鍵位置咁係有幫助嘅。但係平時其他嘢咧，其實就真係冇乜太大嘅關係嗰個堂。咁陰陽燭咁我發覺用陰陽燭咁一齊嚟睇，後尾先知原來係冇乜參考性。咁但係學完之後都有啲 pattern 學到啦，都有啲斬獲嘅，但係唔多。同埋試過問過阿 Sir 嗰啲股票得唔得？跟住望完之後又冇答我，得到唔得？最尾升咗5-6成，咁又唔講到點解，又講唔到個基本面，又冇一個業務講出嚟。咁但係好到好後期，我先知原來股票唔係咁樣做噶啦，唔係咁樣做噶咯。咁後尾我就之後再浮浮沉沉。咁起碼頭1-2年咧，我就有炒下正股，亦都有炒牛熊證同埋窩輪。咁大家都聽過噶啦，牛熊我第一次接觸嘅喺嗰個夜馬國際之後咧，就係牛熊證。牛熊證之後先至再上第一個班嘅。牛熊證嘅時候咧就都好犀利嘅夠膽咧1個月嘅人工咧就直接買落去一隻牛證一隻熊證，得嘅話咧就冇事，唔得嘅話咧就收回打靶咯。咁你發覺咁樣同過大海賭好似係冇分別嘅我嗰陣時試過真係去澳門要做嘢啦我轉咗做澳門嗰份工咁做一啲叫做 project management 嘅嘢做工程嘅。咁點解我做工程咧？係因為我翻到之後發覺我完全唔中意淨係對住部電腦坐喺度做嘢，亦都唔中意行嚟行去，中意同人溝通。我都嗰時好蠢以為如果做翻 private bank 做翻銀行咧係不能夠做投資操作嘅，以為咁樣完全係錯晒。咁揀咗一行唔係好揾錢嘅，都正常啦。即係本來如果做 account 同 finance 好揾錢嘅嘛，揀一行唔係好揾錢嘅嘢，咁做工程啦。但係學咗好多管理上嘅嘢，學到好多咧真真正正做生意要知嘅嘢要知嘅嘢。咁但係同步咧，其實喺嗰陣時咧係有既有想即係做咗工程啦另外都有想自己再 side business 去創業嘅係有嘅，但係嗰個創業就失敗咗嘅咁做咩咧？第一個創業咧，其實講翻轉頭係第一份工之前即係10,500蚊一翻嚟香港冇耐，就想同翻成班澳洲識嘅朋友就做糖水鋪。咁其實嗰陣時糖水鋪係 OK 嘅，好多人夜晚咧一定要食完晚飯之後係夜繽紛。嗰陣時12點鐘係仲係好多人喺條街上邊做糖水鋪。咁我因為大家知我識煮嘢食啦咁我做煮嘢食入邊嗰個食物質素，一個負責樓面，一個負責宣傳咁啦但係最尾我哋嘅屋企人係堅決反對。咁諗翻轉頭咧，其實都可能係啱嘅，
因為就算我係成功咗一下之後咧，失敗嘅機會率都好大，所以第一個創業咧就俾屋企人極力反對之下咧就冇咗啦，正式失敗嚇，呢個都經典啦嚇，咁啊失敗咗嚇，咁所以創業第一次失敗就係呢個位嚇失敗咗，咁啊後尾都有冇經歷咧都有嘅，之後我哋可能下一集再講啦嚇，咁啊失敗咗，咁啊就冇辦法啦，第一份工之後就係做物業管理，咁咧做物業管理咧呢個就好奇怪啦係嘛，因為我好想知道究竟每一個租戶嚇佢係做乜嘢嘅生意。嗰個 sales report，因為我哋做商場咧，可以望晒嗰啲唔同嘅商戶做生意賺幾多錢，有冇增長，就發覺原來有啲商戶同埋做生意可以咁揾錢，咁我就知道哦，其實後尾對於股票咧有關係嘅，因為學到好多每一個上市公司背後股票嘅 number，無論係數字啦，無論係英文字母都好啦，上市嘅含義就代表嗰度有間公司，公司嘅含義代表有做業務，所以嗰陣時做物業管理係令到成個對業務嘅感覺業務嘅增長點解增長咁緊要係有一定嘅幫助。就算商場都係嘅，商場係會收租戶嘅 turnover rent，即係如果你個 turnover 大咗嘅話，租金係要加㗎嚇。所以點解話嗰陣時有段時間自由行咁勁嘅時候，啲商場股係咁升咧？因為商場除咗加租之外，就算佢個約係簽好咗都好啦，佢中間可以每個月因為個商戶嘅 sales report 好咗，而佢去收多啲租金。咁你會話啦，咁如果我個sales report 我作假咪得咯？唔得，因為要有註冊會計師簽名，同埋如果一旦發現造假，係可以告上法庭嘅，係啦。咁所以冇人會做假㗎，所以嗰時做收租嘅商場係好好賺啊！自由行之後會令到嗰啲商戶嘅 sales 係大幅咁增加嚇。咁呢個經歷都有趣，因為令到我知道咗好多租務嘅嘢啦，知道咗好多管理上嘅嘢啦，人公司上嘅咩公司估唔到咁揾錢嘅，點解揾錢嘅？觀察下平時可以行場啊嘛，觀察下點解揾錢，點解唔揾錢？點解啲人係會多啲，人係會少啲？咁呢個對於做生意有幫助，亦都對於之後研究間公司嘅基本面係有啲關係。佢賺唔賺錢啦，佢咪多人中意啦，係咪有稀缺性啦，全部都有幫助嘅。咁最尾講翻下，因為今日第3集就差唔多完㗎啦，之後會講下我開始炒唔同嘅經歷。咁第一個經歷就講咗頭先大圓底，但入邊有成交，突然間突破咗係得嘅。呢一個真係 work 嘅，呢一個圖表形態係好 work 嘅，所以嗰陣時係冇錯嘅嚇，唔打唔撞第一隻揀啱咗係正常嘅嚇。咁有咩書好睇咧？我覺得最入門嘅《金融怪傑》呢一本書係幾好，特別係如果你睇過幾本書之後，想揾個人生嘅一個交易投資嘅 model 嘅導師，睇下《金融怪傑》嘅唔同嘅書，揾到一個受訪者你啱嘅，然後你中意嘅，就跟住佢個名嘅書去買，就會好快令到自己同一個啱嘅人聯繫到。咁我而家最中意係邊個咧？以前係 MM 啦嚇，李佛摩都有，李佛摩去到米洛爾維尼，去到而家咧就係 Paul Tudor Jones 嚇。咁呢個有機會再同大家講下 Paul Tudor Jones 嘅嘢。咁今日時間差唔多啦，睇緊係孫子大會 channel，今日第3集有關於我嘅人生經歷同埋投資入邊有啲咩思維可以分享俾大家睇。咁希望下一集大家會繼續收聽，記得 comment like 咗佢，同埋講一講有啲咩主題想聽各位。我哋下次再見，拜拜。